大家好啊 ！Merry Christmas！好啦，嚟緊都 Merry Christmas 啦，今日已經23號啦。咁咧，我哋已經23號啦。咁之後咧，我哋都好興奮啦，我哋好想要多啲禮物啦。咁與此同時咧，我哋都即係好努力咁樣，即係拍緊 YouTube 啦。咁咧，我哋都好努力咁樣攞緊禮物啦。即係我哋好努力咁樣，即係做怪啦，咁好努力咁樣有禮物啦。Anyway 啦，我哋唔講呢啲嘢啦。我哋今日咧就會講關於即係聖誕節啦，明聖誕節見埋呢個咯，睇埋呢個，咁都一定係聖誕節啦。咁咧，我哋咧就想分享啲意見啊，或者一啲。即係我哋有啲人opinion咧，係有時想同你講到，即係我哋好想同人哋講到，但係可能又即係你冇理由出街講㗎嘛，喇叭，喂，你哋今日 Christmas party，或者你幾時開 Christmas party 啊？你哋要做乖女乖仔啊，嚟攞Christmas present 啊，唔可以咁㗎嘛，即係唔可以咁㗎嘛。咁我哋聖誕節係慶祝，咁即係聖誕節有一個意義啦，而嗰個意義就係同家人一齊度過呢個聖誕節啦，係咪？嗯。OK，咁即係 holiday 係咁噶嘛，不過當然你即係有得會俾人鬧。即係唔係啊？即係當然你可能去旅行都會開心啦，咁。但係同家人一齊度過係最開心噶嘛，即係孤獨獨一個咁樣，即係同你去 recess 嘅原理，即係小息嘅時候原理一樣啫嘛，你自己一個喺度食嘢又唔開心噶嘛，係咪？咁你就要即係可能咁，如果你真係想要有人同你一齊咧，你都要尊重同埋即係即係。可能即係有時禮讓佢嘅意見咯，係咪？即係好似我哋咁樣，即係有時可能我想食士多啤梨，佢想食朱古力雪糕，咁我哋咪即係要尊重下同埋禮讓咯，係咪？或者我哋要諗其他辦法咯，係咪？咁聖誕節有一個意義啦，咁我哋講完呢個意義啦，你食咩啊？咁我哋講完呢個意義就講返即係我哋講翻我哋做過啲咩啦，之後或者我哋做錯過啲乜嘢，想即係改正下咁樣嘅。咁咧 ，OK， 不如你分享下先啦。你學校有 Christmas party 㗎嘛？係咪？嗯。咁你做過啲咩咧？食咗好多嘢帶翻嚟食咯。OK， 係一個嘢嚟嘅，你坐高啲啊！淨係見到你個頭咋，唔係即係咁樣啊。OK， 咁咁咧你講下先啦。食咗啲嘢，咁你食咗乜嘢咧？食咗好多嘢。你食咗人哋帶嘅嘢定食咗學校帶嘅嘢定乜嘢咧？食咗超多嘢啦。正經啲啦，你食咗乜嘢啫？食咗章魚燒啊！章魚燒，仲有咧？第一樣。有幾多樣？冇嘢嘅，你講幾多樣就幾多樣。雪糕啊！雪糕 ，OK， 仲有咧？唔係凍嗰啲。OK， 即係嗰啲餅乾嗰啲。係啊。OK，咁繼續啊。飲咗你飲咗咩？檸檬茶。係啊。OK， 檸檬茶啦，仲有咧？食咗啲咩？仲有冇？冇啊。OK，咁到我咯喎。咁我食咗蛋，我就帶咗朱古力蛋卷嘅，因為我媽咪整咗啦。咁咧，咁之後咧我帶咗啦，之後我就諗住即係冇人食啊嘛，咁我咪即係攞一嚿，即係可能如果我食，可能有人跟咗食咯，我以為會咁啦。咁之後咧，我就食咗啦。
咁之後我同學見到我啦，即係我啲朋友 friend 啦，見到我咁樣食啦，咁佢都冇反應喎。之後佢話好多 cream 喎，之後我話係啊咁樣，之後喺度食其他嘢。之後我嘅同學大部分咧都係食薯片嗰啲咯，好唔健康。不過老師咧，喂，你可唔可以坐好啲啊？咁不過老師咧，佢就食咗3嚿蛋糕啊！係啊，佢食咗3嚿嘅，咁翻屋企剩翻2嚿，咁我哋咪一齊食咯，係咪啊？係咯，就係咁啦。咁我覺得 Christmas 最開心咧，都覺得係收禮物。係啊，其實係真嘅，因為咧我之後咧有抽獎環節啦，之後副校長咧就即係喺聖誕老人個袋就抽嗰啲學號啦，之後點知抽到我喎？唔係，首先咧係抽到13號嘅，之後就抽咗18號啦，之後咧就抽咗10號，但係10號冇返，咁之後咧又再抽，之後抽咗21號，之後我係21號啦，之後超開心啊，因為即係咧我第一次，但係喺4年入面咧。我係第一次抽中第一名。唔係即係抽中禮物嘅。咁其實我好好彩啊！唔係，即係我咧即係咩點講咧？即係咧點講咧？即係我係好開心咯，即係冇諗到會咁樣咯，即係我哋個心咧，卜卜卜卜，即係我本身一開始咧聽到有抽獎就覺得，抽獎有啲抽唔中我啦，然之後點知咧我就有個人之後咧21號，之後我就好開心啊！OK， 如果咁我哋講到差唔多啦，係啦，都差唔多啦。咁咧咁就下一集咧就係講緊關於咧即係我哋開個 Christmas blind bag 嘅。咁我已經整好咗噶啦，不過咧冇咁多時間而今日整咯。咁所以咧如果你 like and subscribe 咧，我可能會早啲整。如果你 subscribe 咗冇得再 subscribe，唔該喺你喺屋企嘅全部 devices 入面 subscribe 同埋 share， 記住 share 啊，記住 share 啊，記住真係記住要 share 啦，要 subscribe 同埋要 like 每一個片，同埋要睇每一個片 ，OK 唔該晒。同埋你而家咧 Christmas 咧應該好多嘢做嘅，咁咧明明即係好少嘢做，即係做完功課唔該幫我 subscribe 晒、share 晒同埋 like 晒啊，唔該睇晒啊，係啊，拜拜。